大家好，我係海樂，歡迎嚟到海樂知識之旅。呢個頻道會透過閱讀分享、人物專訪同埋應用軟件嘅示範，陪伴大家一齊喺呢個知識之旅嗰度去一齊去揾一啲閃閃發光嘅寶石喎。希望大家揾到呢啲閃閃發光嘅知識寶石之後令到自己嘅生命能夠越嚟越富足啦，越嚟越有力量嘅。今次就會講返闊別咗好耐嘅一個主題，就係視障者網站系列。咁之前講緊嘅網站都係講緊一啲去完成平台嘅任務啦，例如做問卷啊嗰啲啦，即係諸如此類嘅嘢啦。咁今次就係講成為創作者，即係喺網上發表創作呢樣嘢嚟網站嘅。好啦，都係跟住之前咁啦，就有5個問與答嘅。好啦，問題1就係乜嘢係創作者呢？創作者嘅範圍其實非常之廣嘅，大凡心裏面有創意啦，而且能夠透過行動將創意實行出嚟嘅其實都係創作者嚟嘅喎。咁所以作家啦、編劇啦、作曲、填詞，乃至於手作啦，即係例如布藝、皮革、成結或者首飾製作啦、烘焙烹飪啦，呢啲都可以係創作者嘅其中一個範疇嚟嘅。咁因為文字啦、圖片啦、影音啦、手工藝啦、烹飪啦，呢啲只係創作嘅不同載體啦。呢啲載體能夠幫助創作者呈現自己嘅創意嘅。咁所以就算載體唔同其實大家都係創作者行列嘅其中一份子嚟嘅。好啦，問題2咯，視障者成為創作者有啲乜嘢好處呢？好啦，其實作為創作者即係視障者如果做網上嘅創作者，有以下嘅優點啦。優點1就係同其他網站方法一樣啦，呢一種嘅網站方式亦都有工作時間同埋地點嘅自由。呢個好處嘅，咁即係話喺邊一度做啦，幾時做啦，咁變咗嗰個創作者其實佢哋可以自己揀啦，咁就可以減省咗喺繁忙時間返工放工嗰一種，即係喺個交通上面嘅不便啦。好啦，優點2就係能夠省去咗求職過程之中。唔係應該咁講，能夠省去咗成個求職過程啦，唔需要喺工作之前就向自己嘅準僱主搏命咁去說服佢我能夠做得嚟㗎呢一個工作，因為創作者其實佢哋自己想創作就可以開始工作㗎啦。第3就係相比起接案類型嘅工作啦，網站方式即係相比於接案類型嘅網站方式創作者能夠主動咁樣去創造收入啦，而且作品發表咗之後能夠收到長尾效應，為自己賺取被動收入。咁乜嘢叫長尾效應呢？就係作品其實只係需要發表1次啦，發表完之後就算過幾長嘅時間都好啦，只要你唔刪除作品，你依然擺喺度佢仍然都能夠有機會幫你賺取收入嘅。咁呢樣嘢即係呢個就係網路嘅好處啦。因為如果我哋靠出版社去出版紙本書譬如話我淨係出版200本書，咁呢200本書賣晒咁除非
即係再同出版社去傾掂，再出版多唔知幾多本啦。如果唔係咧，完咗就係完咗㗎啦，就冇辦法再幫你去賺取到收入嘅。咁但係咧，網上邊一啲嘅部落格啦，一路擺到咧，一路有人睇啦。咁如果個部落格裡面係有廣告嘅話，咁仍然即係都會有機會有人點擊咗啲廣告啦。咁仍然都能夠幫創作者賺取收入嘅。優點4就係相比其他嘅網站方法咧，創作者能夠透過創作累積作品同埋累積粉絲啦，事業發展能夠受惠於不斷耕耘嘅累積效應嘅。咁其實即係第4點同第3點講緊嘅意思咧都係相近嘅，不過之前咧就講緊即係長尾效應幫我哋賺取收入啦，而呢一度咧就講緊個累積效應，即係你一路做啦，咁粉絲數越儲越多啦，作品亦都能夠越儲越多啦，咁個對事業發展係有益處嘅。第5個優點咧就係創作工作咧係冇年齡限制嘅喎，哪怕你到咗7老80都好啦，只要有能力咧，仍然都能夠繼續做嘅，冇人會逼你退休嘅。咁所以咧，創作嗰個事業生命咧就會長好多嘅。好啦，問題3啦，以創作為業會遇到邊一啲嘅挑戰呢？咁當然啦，即係頭先講咗咁多好處啦，其實挑戰都唔少嘅。咁以創作為業嘅挑戰呢，有啲咧就所有創作者都會遇到嘅，有啲咧就係可能視障人士咧比較容易啲遇到嘅。咁我都逐一去剖析啦。挑戰1咧就係收入唔穩定啦。尤其是啱啱起步嘅素人啦，佢哋可能需要經歷一段長時間嘅無償勞動啊，即係話咧，可能需要去一啲免費嘅平台啦，發表一啲作品俾人哋免費睇啦，去累積自己嘅知名度嘅。咁所以咧就會有一段時間係冇收入嘅，就算有咧都可能未必穩定啦，因為你唔知道自己嘅流量會有幾多啦，靠流量賺錢嘅話咧就都好有波動嘅。第2個挑戰咧就係持續發表創作咧，其實會有靈感壓力嘅喎，因為唔知道幾時靈感會枯竭啦。咁而且咧發表作品咧亦都有死線嘅喎，尤其是同啲出版社去簽咗合約啦，咁你幾時要出到書咧就一定要出到嘅，就唔可以即係交唔到貨嘅。咁呢啲都係壓力嚟嘅。投稿都係一樣啦，咁你向啲雜誌或者媒體投稿，咁人哋都有嗰個即係出版嘅時間㗎嘛，即係人哋可能啲刊物嗰啲週刊每個禮拜要出嘅，咁始終都係有壓力嘅，即係有個死線壓力啦。挑戰3咧就係會受到批評啦，甚至會被人身攻擊啦，咁呢啲都係壓力嚟嘅。挑戰4咧就係呢度咧就係視障者特別容易會遇到嘅啦，因為視障者咧可能會遭遇到嘅就係生活經驗過於狹窄啦，以至於缺乏創作嘅題材啦，或者坊間咧比較難揾到適合視障者或者方便視障者使用嘅學習資源喎。視障者閱讀紙本書咧，亦都比較費周章嘅。咁因為如果紙本書嘅話，可能需要人哋做成特字啦，或者將個數碼化，即係 scan 咗佢啦。咁我哋可以用語音去，即係用一啲語音輔助軟件讀到啦。咁但係起碼可能要即係將紙本書變成數碼化都要費周章嘅，或者需要變成錄音啦，即係做成錄音版本啦。咁呢啲咧都唔能夠話隨手一拎起本書咧就可以睇得到。咁呢一啲咧即係閱讀嘅障礙啦，生活經驗比較狹窄啦，呢啲都會好影響到視障者嘅創作效率同埋創作效能嘅。好啦，問題4啦，點樣克服上述嘅挑戰呢？
好啦，上文提及咗好多嘅挑戰啦，不過呢啲挑戰呢，並非係冇解決方法嘅難題嚟嘅，即係其實都有方法去解決嘅。我哋可以循以下途徑啦，克服呢啲挑戰嘅。第一個途徑呢，就係擴闊自己嘅生活經驗啦，包括旅行啦、郊遊啦，多啲去睇下戲啦，即係睇電影啦，參加多啲活動啦，或者甚至去做義工啦，呢啲咧都能夠突破咗我哋即係返工放工嘅兩點一線嘅框框嘅，使到我哋嘅生活經驗咧就變得更加豐富啦。其實我哋嘅腦袋咧係一個優秀嘅創意廚師嚟嘅。只要你俾到豐富多樣嘅食材俾佢咧，佢就能夠好容易咁樣咧，就變出各類美味嘅菜肴嘅咯，即係可以創作到好多精彩嘅作品。即係最緊要你俾夠材料佢，咁所以咧要俾夠材料嘅話咧，就要盡量擴闊自己嘅生活經驗啦，唔好日日返學放學或者返工放工兩點一線咧，咁就冇乜可能會有好嘅作品出嚟嘅。第二咧就係善用筆記軟體作為我哋嘅第二大腦啦。因為咧我哋其實咧而家要記嘅嘢都好多啊，靠我哋自己個腦咧記唔到咁多嘢㗎，所以我哋咧唔好依賴記性啦。靈感呢樣嘢咧，其實好多時咧稍縱即逝嘅喎，即係你突然間叮一聲有靈感出嚟，但係你唔用方法記低佢咧，其實咧當你忙完一日之後咧，你就乜嘢都煙消雲散，唔知去咗邊㗎啦。咁所以咧，譬如我哋用下手機嘅備忘錄功能啦，能夠幫助我哋將突如其來嘅創意發想啦，或者透過閱讀獲得嘅知識點咧，去記錄落嚟啦。咁當透過筆記建立咗靈感庫之後咧，我哋就唔怕冇靈感啦。咁因為萬一我哋唔記得咗自己有啲乜嘢靈感咧，我哋都可以抄翻個靈感庫去嗰度去睇下有啲乜嘢材料可以即係烹調出好嘅作品嘅。咁第三個方法咧就係即使我哋好忙咧，我哋都要保持創作喎。忙嘅時候咧，就盡量運用碎片時間啦，每日做一啲啲啦，咁樣咧就能夠使到自己嘅創作腦處於開機狀態啦。因為咧好多時我創作腦係好似電腦咁嘅，熄咗機咧就可能需要一段時間，即係你開機咧開返機需要一段時間咧去應該叫 run 返順啦。咁所以咧我哋咧都每一日用一啲嘅碎片時間去保持創作啦。例如寫作嘅話，就算幾忙都好啦，每日寫一頁兩頁都好啦，即係寫128字都好，點都要 keep 住寫，咁樣咧就能夠令到我哋嘅創作腦不斷開機啦。咁第四個方法咧就係持續學習啦。咁我哋需要認識到，作為創作者咧，其實我哋自己咧都好有限嘅。咁如果只係有輸出而冇輸入嘅話咧，我哋好快就會耗盡嘅咯，我哋靈感亦都會用晒嘅。咁所以咧，我哋需要透過閱讀啦，透過去上堂啦，或者透過觀摩其他創作者嘅作品咧，去持續學習啦。咁呢啲都係能夠令到創作者咧越嚟越優秀嘅不二法門嚟嘅。咁視障者雖然閱讀紙本書會較為困難啦，但係而家咧已經有好多人咧製作咗有聲書喺網上發表啦。視障者可以透過聽書嚟閱讀啦。線上課程咧，亦都有如雨後春筍咧，出現咗好多喎。咁呢啲咁嘅課程咧，令到學習者能夠根據自己嘅時間同埋步調咧去學習嘅。咁呢啲咧，亦都係好好嘅學習途徑嚟嘅。當然啦，我都要賣下
我嘅廣告啦，咁大家能夠都收聽下我嘅節目啦，我嘅閱讀心得分享啦，同埋視障者網站系列啦，同埋一啲嘅人物專訪啦，因為我都訪問咗一啲喺不同行業工作嘅視障者嘅，咁呢啲咧都能夠成為學習資源嘅喎，咁所以大家咧多多支持下我嘅節目啦。好啦，最後一個問題啦，問題 5啦，發表網上作品有邊一啲途徑呢？其實網上作品嘅發表途徑都好多嘅，咁賺唔到錢嘅，例如Facebook 啦、IG 啦等等啦，呢啲發表作品就賺唔到錢嘅。寫作平台咁有機會賺到錢嘅寫作平台啦，例如 Medium 啦，例如方格子啦，例如 Matters 啦，呢啲都能夠咧賺到少少錢嘅。咁音樂創作方面咧，可以將音樂作品咧上載到去 Spotify 啦、Apple Music 啦、SoundCloud 啦等等嘅。當然長遠嚟講咧，最好都係自己架設一個網站發表作品啦，因為自己架設網站發表作品咧，喺作品嘅控制權方面啦，喺盈利方面咧，都係有更加多嘅自主空間嘅。不過缺點就係咧，技術門檻比較高啦，因為當你自己架設網站咧，受到黑客攻擊啊，你平日嘅維護啊，呢啲咧都係需要自己做返㗎啦，即係唔似一個平台啊，平台就有平台方做啊嘛，係啦。不過新手咧都可以從向平台發表作品開始啦，咁係啦，咁當自己嘅作品發表到某個數量之後啦，睇下自己係咪有長遠嘅興趣去做創作者，跟住先至再考慮係咪自己架設網站啦，因為始終都係需要費用嘅架設網站。好啦，其實咧，只要我哋有幫助別人嘅心啦，為別人提供價值啦，創作者持續耕耘咧，能夠累積效益同埋影響力嘅喎。創作者擁有創造幸福嘅超能力㗎，大家千祈唔好忽略呢一點。所以咧，我都好鼓勵有興趣創作嘅視障人士咧，成為創作者嘅喎。好啦，今日嘅分享就到嚟呢度啦。咁我呢個節目咧會透過閱讀分享啦、人物專訪啦、一啲應用軟件嘅示範啦，甚至我自己嘅創作咧，嚟陪伴大家一齊去尋求知識嘅。希望大家咧揾到好多閃閃發光嘅知識寶石啦，令到自己嘅人生咧越嚟越富足，同埋越嚟越有力量嘅。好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